大家好啊！又到元氣是但噏嘅廣播啦。中意我哋頻道呢，就記住 CLS 我哋嗰個 channel 撳個鐘仔，咁一有新嘅廣播呢，你就即刻收到通知啦。咁今日呢，講下一個待人接物啦、待人處世、高手處世嘅心計喎。咁有啲咩心計呢？係高手先識嘅呢。平時呢，我哋返工放工啦，咁有啲人事啊，辦公室裏邊嘅政治啦，甚至乎我哋工作上邊咧，都會遇到唔少嘅問題嘅。咁遇到事咧，其實就我哋細個都有教㗎啦，即係忍耐啦、觀察啦，係咪啊？跟住再作出呢個回應啦。遇事咧就要忍嚇，咁出手咧就要狠，即係你要到肉嘅，要處理嗰件事，冇拖泥帶水嚇。善後咧就要穩啊，穩定個穩。咁點樣可以穩住，即係保得住自己又冇受到傷害咁樣呢？咁我哋遇到問題就要去解決啦。咁如果唔識做，一定去問人啦，係嘛？咁唔可以有婦人之仁，即係一出手呢，將件事要做好唔好諗太多。咁主要都係圍繞住，譬如喺公司做嘢就以公司利益為主啦。咁你自己做嘢，咁你都要考慮翻自己嗰個處境係點樣。咁平時咧用個計謀啦，即係要諗下好多唔同嘅方法。譬如你有 A、B、C、D plan，咁你原來都唔係嗰幾個 plan，之後你會點樣有啲咩對策呢？咁唔好俾人覺得你做嗰啲嘢出嚟冇效果。咁呢個呢，亦都係譬如你做咗好多年嘢啦，你不斷自己摸索翻嚟嘅經驗嘅累積嚟嘅。咁同人相處之間呢，就其實有意抬高他人呢，都係好處嚟嘅，即係人哋開心啊嘛，他人開心。亦都唔係話等於貶低自己嘅，即係引導佢有啲咩佢要自我反思咯。咁人哋會覺得唔好意思嘅，就即係當然人前人後啦，即係謙厚啲啦。咁人哋嗰個對你個態度個回應都一定係比較正面啲嘅。咁除咗啱啱講啦，即係喺個鬆容寬容啦，即係我哋俾啲笑容喺啲呢個叫做見微知著即係小事上面去入手咁氣氛會好啲啦。咁當然去交談嘅時候，或者呢個亦都係一個待人接物即係呢個好高深嘅學問嚟嘅。有時做嘢咧就以退為進係嘛，即係我譬如好想要嘅，咁你去同人爭，可能你未必夠人競爭㗎嘛。咁要用啲方法，用啲技巧係嘛，即係主動啲，即係又唔係話要好低姿態嘅，只不過咧，即係每一件事每一樣嘢都可能有個技巧係啦，相對咁你容易會去做到你所要嘅效果咯。謀事先謀局，謀財先謀人處事咧都係不過人性嘅啫。咁如果你懂得呢個人性呢個人性的弱點叫做係嘛，謀局不過人心，諗到人哋諗咩嘅。咁你自己識得走位，你成功嘅機率咪大大增加咯。咁話講就易啫，高手處世係咪啊？呢啲都係要你不斷咁有唔同嘅際遇啦，不斷咁失敗，不斷咁經歷，不斷咁磨練出嚟，咁你先會去成長㗎嘛，去進步咁假以時日，你一定會成為一個高手嘅。咁唔知你對高手嘅定義係點咧？去到咩層次呢？或者係我會將來有朝一日我會去到邊個位置可以做到呢個遇事要忍，落手就要狠善後就要穩呢個咁嘅層次呢？咁作為一個高手啦、中手或者低手啦，你又有咩心得可以分享一下呢？不妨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聽。好，下次再見，拜拜。